遊子身上衣，臨行密密縫，意恐遲遲歸。我相信直到今天，我哋每個人喺生命嘅記憶裏，都會有咁樣嘅情景。我哋穿住母親準備嘅衣物，我哋帶着母親收拾嘅行李，與佢揮別。當有一日，我哋終於可以越飛越高嘅時候，你係唔係仲記得母親嘅眼神呢？飯一都唔似都